好啦，我就嚟到第20題啦。佢就話題目就話而家陰影部分嘅 area 係116，佢就要揾翻個 h 嘅 value 係幾多？咁 h 嘅 value 就係下邊嘅三角形嘅高啦。然後我哋點樣揾翻呢個陰影部分呢？就係呢個梯形減呢兩個三角形啦，就會有揾到呢個116啦。咁我哋順便可以 solve 咗呢個未知數出嚟嘅。然後呢個嘅三角形嘅高呢，就12減 h。咁我哋就計啦。首先大嘅梯形面積就係上底加下底乘高除2，再減底嗰個三角形先啦，24h 底乘高除2，再減上面細嗰個三角形嘅 area 啦，底乘高除2就會等於個陰影部分㗎啦。然後我哋將個除2調過去，就會等於232啦。然後計翻出嚟就係減24減120加10h。然後我哋撳機，-56，然後左邊就係-14h，計翻出嚟呢，h 就會等於4，所以答案就係 C 啦。